咁點解我會講富樓那咧？其實我之前都講過，因為我咧之前睇咗一本書，咁呢本書咧係講觀音菩薩，但係咧就講到富樓那，就嗰本書已經講到咧富樓那咧係説法係第一嘅，即係佢能夠講經説法係好叻嘅。咁咧其實佢又教埋佢係叻去邊度？佢就話咧其實佢叻佢就係冇即係其實佢就冇咗個無我，應該咁講。佢當係無我嘅時候咧，佢放低咗自己，佢連一啲危險嘅地方都要去奉獻自己，就係去知道嗰個地方係好舊啦，亦都係好落後啦。佢都係要去嗰個地方，去個地方做咩咧？就係為咗弘法。但係佢弘法得係好有智慧，即係咩咧？佢就弘法嘅時候咧，佢能夠佢首先係明白咗人嘅感受先，佢真係知道人哋嘅感受，佢就先去再將佢嘅就將佢嘅佛法流傳出去，即係就弘法。即時咧，其實佢係能夠係深入到咧，因為佢去嘅地方咧，其實係一啲好落後嘅地方嚟嘅。當時嘅社會，佢去嘅地方，佛陀叫佢你唔好去啦，因為個地方嗰啲人好野蠻，好野蠻啊，即係好粗魯，同埋嗰個地方咧好落後，即係所以都好危險，你唔好去咯。但係佢就放低咗自己，就去嗰個地方，因為佢相信佢知道嗰個地方好落後，未得到佛法嘅流傳，所以佢去到為咗弘法，咁佢就先去幫助咗人哋先。人哋需要啲乜，佢就幫咗佢先，去幫助人，跟住佢就去弘法啦，係啦。咁呢個係好好咯。對於所以我好即係我因為我好早唔係好早，即係我之前睇過富樓那呢個富樓那大帝佛陀大弟子，睇過佢呢個即係佢個心態。咁我就再睇翻《妙法蓮華經》，咁所以我都好即係好戥佢歡喜，因為點解？因為佛陀稱佢係第一喎，亦都佛陀同人講係佢嘅優點，佢講得好詳盡嘅。佛陀話佢無論即係佢説法方面係分咗好多方面，譬如佢説法係空法係講得好好，佢辯論係講得好好，無能勝者，即係話佢講得好優勝，佢能夠去利益到好多眾生，亦都因為佢講嘅説法令到人哋清淨。即係《妙法蓮華經》咧係佛陀講嘅時候係分得好清好楚，究竟係有咩好？點解佢講嘢喺好嘅方面係點樣好法？咁《妙法蓮華經》係講得好清楚，而真係富樓那，我就喺第本書睇到佢就真係好嗰個心好應該係叫做好慈悲，亦都係好真係好慈悲。咁所以咧，我真係見到佢受記，得到佛陀同佢受記將來成佛。佢嘅佛國土好得意㗎，佢冇有女人嘅佛嘅國土，即係冇淫欲嘅。佢嘅佛嘅國土係咪？係咯，無有諸女人，無有淫欲。係咁所以咧我咧睇到佢可以俾佛陀咁樣稱讚同埋成佛咧，我就好戥佢開心。係呢個就係《妙法蓮華經》卷第4。